拜又話俾馮牧師聽，我真係可能唔去得啦，我好唔舒服。但係到星期二呢，我立起心肝，我要去，咁好機會都唔去啦。大美督喎，我都未去過。咁啊，結果呢，我就預咗好早7點幾9點鐘集合，我就7點9個字，同埋我印尼姐姐一齊嚟到。原來我係好早就嚟到，咁呢，我啊臨行前呢，我就呢個同天父講，我而家去旅行，請天父保守我平安嚟平安返，有精神，各位團友都好精神。咁我就出門口啦，點知有少少落雨，但係又塞車喎，唔緊要，塞車都唔緊要。咁啊，結果啊翻咗嚟啦，同埋一齊9點幾就出發啦去咯喎。第一次嘅站去邊度呢？原來呢就去大埔嘅舊車站。咁啊去到嗰度呢，行嗰啲呢，我對眼邊啊睇到嘢啊，又唔係好識字。西瓜咁大個字我都係識幾攞，咁細個字我點睇到呢？咁啊唯有慢慢行啦，行到咁上下呢，又話去嗰度睇下嗰個火車頭嗰度啦。咁原來火車頭呢，有嗰個李我先生講過，佢臨開之前呢，梗係話你食咗飯唔塵，食咗飯唔塵。咁啊開始開啦，咁前程萬里，前程萬里，前程萬里，咁啊去到廣州咯喎！咁嗰一日我真係好開心，我未試過咁開心。咁啊同埋晒，咁啊冇幾耐去食飯咯喎！原來食飯呢，我又好開胃喎，我從來都未試過添飯。喺食飯面嗰一刻呢，我哋仲講邊個呢度嘅年紀最大啊，邊個最細啊咁。原來我都唔會排得好尾嘅，我都係好大。我不過係18歲啫，唔係啊，係80啊，講錯咗啊。咁呢就食完晒啦，又食甜品啊，我係最高興嘅。食甜品我第1個格喎，輪到第2又係我喎。唉，我真係好開心。隔離嗰啲牧師啊，嗰台有人食喎，仲問仲有冇人要啊？我要啊，第一時間我要啊，咁樣啊，吳牧師話你食咗又嚟食過？唉，我好多謝佢咁關心我，其實佢咁係講笑嘅啫，佢真係你叫我食我都唔會食嘅，我好愛惜我自己嘅。咁呢嗰一日我啊真係年輕咗成20年，好開心好開心。喺度我話更多謝阿吳牧師啊、馮牧師啊、阿思敏啊佢哋呢，鄺姑娘啊一路照顧我哋同行，開開心心。更多謝阿吳牧師咧。